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名錶玩樂頻道。熟悉小弟嘅人咧都知道我嘅興趣咧係非常之廣泛嘅。不過咧有兩樣嘢咧就係會令到我極度痴迷，就係手錶同埋攝影啦。不過呢兩樣嘢咧雖然都係男人嘅兩大毒物啦，但係咧好似冇乜嘢位咧可以互相交集到嘅。今日要分享嘅呢一隻錶咧就好完美咁樣咧，將手錶同埋攝影呢兩個元素咧完美咁樣合二為一啦。一齊同大家追下先。事不宜遲，去片。好啦，咁 Huarache 嘅呢個包裝咧，一向都係咁簡約噶啦。不過咧，同大家講一講先，到時正式版咧就唔係呢一個包裝啊。只不過而家我好簡易咁樣咧，就同大家做一個開箱儀式嘅啫。到時咧就會多好多嘢噶啦。好，咁啊拎隻錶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咁佢就係我今日要講嘅主角啦 ，Huarache 嘅 Lensman 2 Exposure。嗱，咁 Huarache 咧真係一個充滿創意同埋驚喜嘅品牌啊！咁我最欣賞嘅地方啦，除咗因為佢雖然係新派品牌，就識自己製造到機芯之外咧，咁佢充滿自己風格嘅設計同埋銷售手法咧，都係我非常之欣賞嘅。咁 NWC 開張以嚟咧，我都接觸同埋認識咗唔少嘅品牌啦。咁好多咧都會擺好多嘅資源咧去做 marketing 同埋品牌包裝 ，instead of 擺落去個產品品質嗰度嘅。但係喺 Huarache 咧就完全係調轉嘅。咁佢哋好少去做一啲大型嘅 marketing 嘅 campaign 啦。但係咧，我同創辦人黃朝女士咧都成日都傾電話嘅。佢每次同我講得最多嘅咧就係點樣令隻錶戴得舒服，同埋點樣令個機芯咧行得更加穩定同埋準確嘅。佢哋當初咁堅持一定要自己做到機芯咧，咁就係想自己把關到成隻錶嘅品質。所以咧，我係真心覺得咧 Huarache 呢一個品牌咧係非常之有 potential 嘅。只係暫時唔係太多人真正認識到 Huarache 手錶嘅真正實力嘅啫。因為有以品質為本嘅共同理念啦，所以咧 MWC 咧上年咧就順理成章同埋 Huarache 咧成為咗合作伙伴咧，咁就成為咗 Huarache 嘅港澳區嘅禮賓部嘅。嗱，咁2022年嘅年尾推出嘅 Lensman One 咧，就係第一隻令到好多香港人認識嘅 Huarache 嘅手錶啦。以徠卡相機為靈感嘅設計概念啦，再加上真正瑞士自製陀飛輪咧，咁就令到好多 MWC 呢度嘅師兄咧就預購咗嗰一隻錶嘅。我知道呢一刻咧，大家其實都未收到錶嘅。官方咧其實已經通知咗咧5月底咧就會開始 ship 噶啦。大家再等多一陣咧就會收到錶噶啦。Lensman One 咧雖然係以攝影為靈感而誕生噶啦，不過咧始終咧都係一個外形嘅概念啦，重心咧始終係喺嗰個陀飛輪嗰度嘅。今年 Lensman 系列嘅最新作品咧就已經喺我手上啦，就係我手上嘅呢一隻 Lensman 2 Exposure。首先講下呢隻錶嘅基本規格先啦。佢嘅直徑咧就係39mm， 厚度咧係9.98mm。Lug to Lug 嘅距離咧係45.8mm， 而錶耳嘅闊度咧就係20mm 嘅。佢防水有50米啦，同埋有一個5層防反光鍍膜嘅拱形藍寶石水晶鏡面嘅。錶殼咧就係用5級鈦合金啦，再加黑色陽極氧化鋁去製造嘅。所以成隻錶嘅重量咧係非常之輕嘅。而錶帶啦，就係一條嘅橡膠嘅尼龍帶啦。再加一個咁樣嘅摺疊扣嘅。呢度咧就可以扣上去呢一條嘅錶帶個窿窿嗰度啦，就係咁樣戴上去嘅。呢條帶咧最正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咧仲有一個嘅快拆嘅系統嘅，俾大家可以徒手好簡單就可以換到錶帶啦。呢方面咧都絕對係一個好加分嘅一個位嚟嘅。上次嘅 Lensman One 咧就係以徠卡為設計靈感啦。今次嘅 Lensman Two 咧就係致敬 Hasselblad 嘅。相信攝影迷咧應該一眼咧就睇得出呢一隻錶嘅嗰一陣嘅哈蘇味噶啦。呢一次嘅 Lensman Two 咧喺呢個 Lensman Two 之後咧加多咗個字咧就叫做 Exposure。主題咧就係曝光，正咧就係攝影最重要嘅一種嘅元素。攝影嘅曝光咧係包括 ISO 感光、光圈同埋快門3種嘅元素嘅。所以呢一個可以雙向旋轉嘅呢一個嘅錶圈啦，可以咁樣兩邊轉嘅。
嗱，咁呢個圈咧就係用嚟計算呢3個元素嘅組合嗰個正確嘅測光組合嘅。咁使用嘅方法咧就係首先啦，將呢一個可以雙向旋轉嘅標圈咧，右上角嘅呢個位咧嘅 ISO 值咧就轉去相應嘅嗰個嘅光照嘅嗰個照明條件啦。咁如果你係用400度嘅 ISO 嗰個菲林啦，咁喺陽光普照嘅情況底下啦，咁就將個400轉去個陽光嗰度啦。咁跟住咧左下方對應嘅咧呢一對咧，其實咧就係唔同嘅光圈同埋快門嘅組合啦。咁大家就可以睇翻呢一個，譬如呢個5.6光圈啦，就對應4000分之一嘅快門啦；8光圈咧就係對應呢個2000分之一嘅快門咁樣啦。嗱，咁有咗呢樣嘢啦，咁當你影菲林嘅時候咧，就唔需要去計算咁多嘢啦。嗱，咁調好 ISO 同埋呢個光照嘅情景之後啦，咁想要咩光圈同埋快門咧，其實咧喺下面咧就一目了然嘅啦。咁有咗佢咧，我就唔使影菲林嗰陣時咧，成日都要計陽光16法則嗰啲，要背咁多嘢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一隻嘅 Lensman 2嘅錶面咧係有4支針嘅。咁佢係有24小時嘅第二地時間嘅 GMT 功能啦。咁同埋內圈嘅呢啲阿拉伯嘅數字啦，就係俾呢一支橙色嘅 GMT 嘅針去顯示第二地嘅時間嘅。咁而指針咧都有 X1 等級嘅 Super Luminova 嘅夜光效果啦。咁我哋反轉到錶底睇一睇啦。嗱，咁大家咧好少可咧喺呢一個價位嘅錶當中咧見到一個咁靚嘅機芯嘅。咁今次 Lensman 2 Exposure 咧搭載嘅咧就係同 Super C 一樣咧，就係 K2 嘅自製機芯嘅，即係個自動上鏈機芯。不過咧今次呢一隻嘅 K2 咧就係有埋呢個 GMT 功能嘅。咁呢一個機芯咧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佢係用咗微型嘅自動舵啦，咁亦即係俗稱嘅珍珠舵嘅。咁大家見到嘅呢一個嘅舵咧，其實就係一個 PT950嘅鉑金舵嚟嘅。咁另外咧仲會有鍍鋁鎢鋼材質嘅嗰個版本嘅。咁正常嘅自動上鏈機芯咧係有一個大嘅自動舵啦，咁但係咧 K2 咧係用咗呢個珍珠舵嘅設計。咁除咗唔會阻礙欣賞機芯之外咧，最重要咧就係令到機芯嘅構造咧非常之纖薄啦。咁所以先可以令到呢個錶嘅厚度咧係少過10mm嘅。咁同埋珍珠舵咧有一個嘅製造嘅難度咧，就係需要面對上鏈動力比普通自動舵不足嘅問題啦。咁但係咧 Huarache 喺呢一方面咧係非常之有信心嘅，咁就保證戴喺手腕上面1個鐘咧係可以產生10小時嘅動力儲備。咁而性能方面啦，咁佢係有超過72小時嘅動力儲備啦，咁而且有包括游絲、擒縱叉同埋擒縱輪同埋無卡度擺輪咧，全部都係直材質製造嘅。咁而且個機芯咧係有 COSC 瑞士天文台認證嘅負4到+6秒嘅日差保證嘅。咁好似我開頭所講啦，咁買 Huarache 嘅手錶咧就絕對唔需要喺硬件方面嗰個規格嗰度擔心嘅，因為 Huarache 一向咧都係以手錶嘅舒適度同埋規格為優先考慮。咁但係睇翻嗰個機芯嘅手工打磨啦，咁同埋呢個日內瓦波紋同埋呢個電鍍橋板嘅裝飾咧，其實咧都係一啲都唔失禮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呢個手錶嘅操作俾大家睇一睇。嗱，咁呢個手錶咧就冇鎖入式嘅8的設計嘅，咁就咁向上轉啦，就係上鏈啦。咁如果將個8的拉開一格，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如果向上轉咧，就會見到咧就可以調呢一個嘅 GMT 嘅針啦。嗱，咁呢一隻嘅 GMT 咧，其實咧就同平時嘅我哋常見嘅嗰啲 GMT 咧就有啲分別嘅。咁佢係調轉嘅。正常咧其實就應該呢個拉開一格咧就會調呢個時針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直接就調嗰個 GMT 針。嗱，咁呢一種咧就叫做 Color GMT 啦。咁另外我哋成日都見即係譬如勞力士嘅嗰一隻嘅 Explorer 2啦，咁嗰一隻咧就叫做 Traveler GMT。咁呢一隻咧就叫做 Color GMT 嘅。嗱，咁如果將個8的再拉開多一格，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見到秒針咧就停住咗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調校嗰個分針啦，咁就帶動埋個時針同埋個 GMT 針。嗱，咁校完晒所有嘢之後咧，就將個8的撳翻原位，見到個支秒針咧又再繼續行啦。嗱，咁就
以上就係呢隻手錶所有嘅操作啦。咁我而家戴上手俾大家望一望。嗱，咁呢一隻嘅 Lensman 2咧，戴上手咧，第一個感覺咧就係佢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39mm 嘅尺寸咧，本身咧已經係一個 perfect size 噶啦。咁再加上唔夠10mm 嘅厚度啦，咁同埋45.8mm 嘅 lug to lug。咁雖然佢係近四方形嘅一個形狀啦，咁但係咧戴喺我154mm 嘅手腕上面咧，都真係啱啱好嘅。咁而且鈦合金再加鋁嘅材質咧，亦都係好輕身啦。咁所以咧戴上手咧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知道有人會話啦，其實咧而家手機都已經可以拍到一啲好靚嘅相啦。咁就算係 Leica M 咧，都已經係全面係數碼化啦。咁呢一隻錶嘅測光計算功能咧，係唔係有啲無謂咧？咁其實咧，當科技變得越嚟越先進啦，人類咧反而會追求翻一啲純粹嘅簡單嘅。咁好似而家喺度睇緊條片嘅你哋啦，咁點解有手機睇時間，仲會再去追求一啲機械錶咧？咁其實咧玩機械錶咧就係一種情懷嚟嘅，咁玩攝影咧其實都係一樣。咁尤其係影菲林嘅嗰種咧，自己計測光，要經過思考再撳快門，咁最後自己沖菲林出嚟睇下靚唔靚嘅嗰一種嘅儀式感咧，其實係最吸引到我嘅。咁呢一隻嘅 Lensman 2 Exposure 嘅測光計算功能啦，好完美咁樣啦，將機械錶同埋攝影嘅初心去結合嘅。咁所以咧，不得不佩服 Huarache 對手錶設計嘅熱誠同埋創意啦。咁呢一隻嘅 Lensman 2 Exposure 咧，由出片嘅呢一刻咧，其實咧就已經係過咗首輪嘅預售噶啦。咁不過咧，我同 Huarache 嗰邊咧爭取到咧 MWC 嘅客戶咧，如果喺 MWC 登記做預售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喺5月20號之前咧，仍然享有4900瑞郎嘅首輪 VIP 早鳥嘅預售價。咁錯過咗呢一輪咧，其實咧就要等到6月噶啦。咁不過咧6月嘅時候咧，個價錢咧就會飆升到5450蚊瑞郎噶啦。嗱，咁除咗配杜魯烏鋼珍珠陀嘅黑色同埋黃色面嘅普通版之外咧，咁仲有一隻咧就係限量100隻配呢個 PT950珍珠鉑金陀嘅 Brian Griffin 嘅特別版嘅銀色面咧可以選購嘅。咁詳情咧大家咧可以去下方資訊欄嘅 Huarache 嘅官方網站咧去睇一睇嘅。咁如果想要實物上手體驗嘅話咧，咁就歡迎嚟到 MWC 實體店呢隻錶隨便玩。咁今日咧仲啱啱收到咧呢一隻，嗱俾大家欣賞下先。嗱，咁呢一隻咧就係一隻嘅 Lensman 嘅 1.1。嗱，咁就 index 咧變晒紅色啦，咁同埋咧錶帶咧入邊都變咗紅色嘅，咁同埋仲有一啲少少嘅改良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錯過咗之前嘅 Lensman 1嘅預購嘅話咧，咁而家咧仲有呢一隻嘅 Lensman 嘅 1.1。咁遲啲咧，我都會拍翻一條短片咧嚟俾大家睇一睇呢隻錶嘅比較詳細嘅資料嘅。嗱，咁最後嘅彩蛋啦，嗱咁就係咧喺5月20號咧 MWC 咧將會有呢一隻 Lensman 2 Exposure 嘅一個嘅正式嘅發佈會。嗱，咁到時咧 Huarache 嘅創辦人黃志玉女士啦，同埋聯合創辦人 Andy 咧都會嚟到 MWC 現場咧嚟同大家見面，同埋解答下大家嘅問題嘅。咁大家準備下有冇啲問題要問佢哋啦。嗱，咁佢哋咧會帶埋所有嘅 Lensman 2嘅版本咧嚟俾大家上手體驗嘅。咁如果大家到時咧有啲咩問題想問佢哋咧，或者想同佢哋合照嘅話咧，就記得到時5月20號 MWC 見啦。咁詳情咧就請留意 MWC 嘅 IG 同埋 Facebook 嘅公告啦。咁就講咗咁耐啦，最後咧當然要分享下我用呢一隻 Lensman 2嘅菲林實戰實錄啦。咁我前幾日咧就用我自己珍藏嘅 Leica M3 啦，再加非常經典嘅 Summicron 50mm 嘅輻射黃玻璃嘅一支鏡頭啦。咁去深水埗咧就影咗一筒嘅 Ilford 嘅 HP5 Plus 嘅400黑白菲林嘅。咁呢一支鏡咧係當年嘅大師布列松嘅一支嘅愛鏡啦。咁我就當係向呢一位黑白攝影大師致敬啦。咁當日咧係完全冇太陽嘅陰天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將400嘅 ISO 咧就轉去呢隻錶嘅嗰個陰天嘅嗰個公仔嗰度啦。咁全筒菲林咧我都係用呢一個嘅 setting 嚟影噶啦。咁呢一條片最後咧就用呢一個嘅 photo walk 嚟做一個嘅 ending 啦。